今晚食乜餸？咁咧有呢個係酒樓食剩嘅，即係唔係酒樓食剩，係去酒樓食飯食剩嘅隔夜菜啦。咁啊二輪菜啦吓，咁啊對我嚟講都係酒樓食剩噶啦吓。咁啊 anyway 咁啊呢個係燒咩啊？呢個係苦瓜炒瘦肉牛肉。呢個係豉汁啦，豉汁苦瓜炒瘦肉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自家種嘅韭菜啦嚇，咁啊韭菜炒蛋啦，入腎啊，高蛋白質同纖維。咁啊，仲有蛋白質就係雞腿仔啦，嘅雞腿仔咧都起碼有一隻手板咁長嘅，所以咧喺外國咧啲份量都係大隻啲，啲雞咩豬牛羊雞啊呢啲份量啲件頭都大啲嘅咁樣，係咯，咁啊所以啲人唔好以為哇好細啊咁樣，喺亞洲嘅份量就真係細啦咁樣咯嚇。不過即係咁簡單介紹啦，三個餸。咁啊呢個係苦瓜啦，咁啊平時又唔食苦瓜嘅，平時我都唔會食呢一碟餸嘅，不過食剩咯，咁咪食埋佢咯，係咯，平時都唔食苦瓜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啊雞腿仔、韭菜炒蛋，咁呢個就係重點推介韭菜炒蛋啦。好，完，咁啊，吃啦噃。